嚟到以下呢條題目咧就講到 Mary 咧就做一個打字嘅 task， 就打咗7個鐘，然之後咧佢就俾咗頭3個鐘以及尾4個鐘佢嘅 typing speed。咁呢度咧我哋亦都畫翻啲草稿出嚟啦。咁我哋分翻前邊嗰3個鐘以及後邊嗰4個鐘。咁前邊嗰3個鐘咧就係每1分鐘就打70個字，以及後邊嗰4個鐘咧就係每1分鐘咧就打56個字。咁你就想知道喺呢7個鐘當中咧，佢嘅 typing speed 會係幾多？咁而個單位咧就係計緊每1分鐘打幾多個字啊。好啦，咁所以我哋亦都可以 mark 翻低咧，而家我哋呢個 typing speed 就會係等同於。咁你首先咧就要知道喺呢7個鐘入邊總共佢會打咗幾多個字。咁我哋喺頭3個鐘入邊咧，就即係話有3乘60咁多分鐘啦，而每1分鐘咧就打70個字嘛，咁所以我哋就再乘70。至於後邊嗰4個鐘咧，咁亦即係話我哋就會有4乘60咁多分鐘啦，然之後每1分鐘打56個字，咁所以我哋就再乘翻56。咁你就再除翻喺呢7個鐘入邊咧，其實就有7乘60咁多分鐘㗎。咁最終我哋撳翻計數機，咁就會係等同於62。記得 rate 嘅題目咧，我哋就必定有單位啊。咁呢一度咧就會係每1分鐘就打62個字。咁因此呢條答案咧就自然會等同於 A 啊。